2026香港青少年棍網球公開賽響4月4號至5號舉行，由過往以成年組別為主，全面轉型為青少年6人賽，主要係因為28年洛杉磯奧運都係採用6人制。今屆賽事一共有6個國家同埋地區參加，包括係港隊、中國、中華台北、韓國、日本同埋澳洲嘅58支球隊競逐 U8 混合組、U10 混合組、U12男女子組同埋 U16男女子組6個不同嘅組別。港隊男子 U16棍網球隊為咗今屆嘅賽事，早喺1年前已經開始選拔球員訓練。咁我哋港隊都為咗個比賽都一直咁成年都有練波啦。咁我哋針對翻我哋嘅弱點咧，都有改善嘅，例如我哋嘅體型啊，同埋我哋經驗上嘅不足啊，咁 keep 住喺今年嘅訓練入邊去增加更多高強度嘅訓練，同埋提升佢哋嘅經驗累積咁樣。其實呢一隊港隊男子 U16棍網球隊，響上年嘅亞太區 U16棍網球錦標賽就經已奪得亞軍，一班嘅球員都好有信心可以攞到好嘅成績。喺上屆嘅個成績都唔錯嘅，咁我希望係可以喺今次嘅香港頻道希望拎到頭3啦。我哋今次由以往嘅一個有成年人嘅公開賽變成一個主要打係青年嘅公開賽啦，咁係可以俾到我哋青少年球員一個更大嘅舞台去競技啦，去展現自己，同埋以往我哋大家會將一個 focus 咧係擺喺大人嘅賽場啦，而今次係主要擺喺青少年啦，可以令到更多嘅青少年球員有更多嘅比賽經驗。賽事會喺香港仔運動場同埋黃竹坑遊樂場3個真草同埋人造草場舉行，大家記得去支持我哋香港嘅年輕運動員啦！